今次就介紹下呢一間我喺名國住嘅酒店，叫做 Hotel Krome。酒店位置呢，其實喺九屋大通4號出口，一出就係噶啦。不過呢，就係樓梯嘅，如果帶大型行李就要去呢個出口搭 lift 啦。呢一間酒店呢，就係如果喺地鐵後呢，4號出口呢，就要行樓梯嘅，咁可能呢，就要揾另一個出口先上到嚟啦。好，呢一間酒店係咩呢？如果我行樓梯呢，4號出口呢，好快就到啦。見到 Seven 前面呢一度就係啦，你過咗呢一間 Seven。我今次住嘅酒店就係 Nishi Tetsu Hotel Krome， 希望係咁讀啊，希望唔讀錯。好，酒店嘅外觀就係咁嘅，橙色好易認啊。門口好。入去啦！呢間酒店都係屬於有部機俾你自助 check in 形式，不過有問題都可以揾前台服務員幫你嘅。大堂呢，有個咁嘅地圖呢，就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嘅酒店呢周邊呢有啲乜嘢嘅嘢食啊，乜嘢嘅話有呢可以咩參觀啊地方。咁而我哋間酒店就係喺呢度啦。咁大通，大通站啦，名國嗰個電視塔啊，咁呢度周圍度有啲咩名國城喺上面啦，咁可以教你啦，咁亦都有呢一張英文嘅地圖可以俾大家拎嘅，同埋有其他嗰啲指南啦，咁呢就得英文同日文嘅啫，就係咁啦。喺大堂門口左手邊呢，就有一部汽水機啦。同埋有一個磅呢，係可以俾你磅下你而家個行李幾重嘅，咁就唔使驚去到機場先至知超重啦。然後呢，呢一度呢有個咖啡機嘅，咁但係呢就要俾錢嘅。呢一個呢就唔係免費噶啦，呢個就係要200 yen 一杯，咁淨係收100 yen 嘅啫，咁就自助形式嘅，就係咁啦。酒店大堂就1樓啦，2樓呢就係餐廳食早餐嘅。咁3至13樓就係客室啦，而14樓呢就係大浴場。酒店大堂仲有呢一啲物品可以俾大家拎噶。今次住呢一度，而家入去，好，入咗嚟啦，少少 room tour 啊，其實呢都係一眼望晒正常酒店啦。咁呢入到嚟呢，佢就冇衣櫃嘅，但係呢就有一個地方咁，有幾個好似6個衣架俾你掛衫啦，個少少掛衫地方。咁上面呢就有廁紙啦，有個架仔啦，下面呢就有呢個即棄嘅拖鞋，即係跟住有埋2套睡衣。因為呢間房呢放2個人嘅，但係我1個人住啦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就有個嗰啲係咪啊？噴霧啦，燒臭噴霧，然後有鞋抽啦、擦鞋啦咁樣。咁跟住咧再入嚟咧，就有個全身鏡，然後左邊呢個應該係廁所，冇錯啦，因為係乾濕分離嘅一個細細個嘅廁所啦，乾嘅廁所，有埋洗屁屁功能嘅。好，我哋閂翻啦，然後到呢邊就係浴室啦，打開，嗱，佢浴室就係咁噶啦，因為佢係所有嘢分開晒嘅，呢個就真係淨係得個花灑，咁咧就有，佢有揸手柄個花灑喺呢度，跟住另外有張蓮蓬頭喺上面啦，咁咧佢嘅沖涼亦都係呢一個。唔知咩嚟嘅，唔知咩牌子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洗面盤就走翻出嚟咯，就喺呢度出邊，就喺呢度啦。就咁樣一個洗面台。咁呢支咩嚟嘅咧？呢支都係燒臭，唔知點解得翻咁細支，就冇噶啦已經。咁咧有朗口杯啦，同埋有個少少嘅垃圾桶仔啦，有支可以洗面同洗手嘅洗手液啦。抹手巾啦，跟住好啦，跟住下邊呢，就係小嘅雪櫃仔啦，即係普通一個
酒店雪櫃啦。咁咧呢一度咧，佢有兩籃嘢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咧，因為呢間酒店咧有大浴場嘅，咁所以佢咧就俾你拎去大浴場嘅時候，就拎翻呢一條毛巾去大浴場度抹身啦。咁就方便你唔使就咁拿住條毛巾去啦，可以裝埋啲洗頭水啊、藥性啊嗰啲嘢。咁呢一度咧都有個風筒嘅，咁打開睇下先。個風筒係咩風筒咧？開，好實，開唔到。嘿，一個咩風筒咧？就係一個普通嘅，嘿，睇唔睇到牌子啊？呢個普通風筒嘅 Panasonic 嗰啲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 Panasonic 嘅嗰隻風筒，拎唔到出嚟，我想拎出嚟嘅，大家等我一陣，係啦，就係呢個。呢一隻風筒 Panasonic 嘅風筒，好，擺翻落嚟先。好，你繼續。呢一度咧就係好似間開咗嘅，其實真係可以間開嘅，係俾你咧係有條鏈嘅。噔噔，閂埋咗咧就可以有個私人空間，就變咗好似間房咁啦。咁啊開翻去，但係有啲扭搞呢度棘住咗，棘住咗。係啦，開翻去之後咧，就會見到好似間房入咗間房咁啦。咁咧左邊有張台仔啦，呢張台有2支水嘅。咁咧有紙巾啦，寫嘢嘅電話啦，有個睇下先，做咩嚟嘅咧？開咁樣嘅。好啦，茶杯喺度啦，有杯啦，綠茶啦。有2包 Key Coffee 嘅咖啡包，係啦，糖啲啦。好，下邊咧，下邊就係煲水嘅水壺。好啦，有張凳啦，有空氣清新機啦，有個小嘅鬧鐘啦，然後電視機。好啦，跟住下邊嗰個應該係嗰啲 menu 嗌嘢食嗰啲，咁有多個行李架啦。咁就係張床咧，就係雙人床，都幾大嘅，都應該有4尺半，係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有個梳化仔喎。呢個梳化仔咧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會有一個按摩 cushion 俾你噶，都要插電啊，未插電，有個按摩 cushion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有電掣啦，又可以校光暗嘅。呢個係咩嚟噶？哦，呢個係控制上面嘅光度，係呢個就控制呢一個前面嘅。咁咧，另外呢度就係撳開燈熄燈啦，門口咧就分開啊，太好啦！跟住有2個 USB 插頭，2個電掣插頭，然後有一個俾你可以擺電話插電嘅地方，再有一個垃圾桶喺度，好方便。好啦，然後最後就係帶大家睇下窗外邊嘅環境，打開，就係咁樣一個大窗，就係望翻落去頭先入口嗰條馬路啊！我哋而家係向住，冇錯啦，好，都係望樓噶啦，其實係啦，都係望樓噶啦。咁咧，聽朝再影下個日景俾大家睇啦，就係咁啦，呢個 room tour 啊！好，呢度呢一晚我 book 嘅時候，我係經樂天嘅酒店嗰個 apps 去 book 嘅。咁咧佢之前仲有一個年尾優惠啊，定唔知咩優惠嘅時候呢，就有特價減咗唔知幾多錢。咁而家呢，圍翻係咁呢係應該係我就由1月1號住到1月5號4晚嘅金額咧，就係45,900 yen 啊，就係2000幾3000蚊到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咁啦。好，14樓咧就係呢個大浴場啦、洗衣機同埋自販機嘅地方。咁咧出咗 lift 嚟呢邊右手邊係男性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販賣機啦，咁就有呢啲嘢飲嘢食，跟住佢仲有個製冰機，原來有微波爐喺度，係啦，有微波爐嘅
呢一度有個小花園，然後呢一邊就係女性嘅浴室啦。好，我哋睇翻有一個洗衣機嘅地方，我哋入去望下啦。洗衣機嘅地方，咁睇下先。哎呀，佢4部洗衣機都用緊啊！咁呢個洗衣機都有4部嘅，咁呢都係嗰啲上次介紹過類似啊。咁就係呢度，咁呢3kg 以內呢就600 yen， 哇，120分鐘咁耐嘅，少量1kg 度呢就80分鐘500 yen，6kg 呢就35分鐘400 yen， 淨係洗呢個係洗連乾嘅少量，洗連乾嘅大量，呢個淨係洗6kg 以內呢就係35分鐘400 yen。然後你乾得唔夠乾呢，追加每30分鐘就係100 yen嘅，咁就係有呢度。佢呢有教埋你點樣用咯，就要 set 密碼咁樣，就唔會怕俾第二啲人攞咗啦。咁就係咁咯。好，我哋而家去浴場浸浴啦。好，浴場就係咁嘅，睇埋呢度啦。咁呢，男子大浴場呢度啦，搭 lift 啦，女子大浴場呢度，咁入邊梗係唔影得啦。咁啊就係咁多啦，我哋再原來有微波爐啊，好啊，好，我哋去full go， 好，入咗嚟，原來係要有個卡咧，嘟翻你張房卡先可以入嘅。咁入咗個簾之後咧，仲有2部洗衣機喺度，好啦，我哋一入去啦。入邊梗係唔俾影啦，不過都補翻啲相俾大家睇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有3個浴池嘅，都幾舒服噶，仲有一個可以瞓喺度添，而且佢用Dyson風筒噶，正。咁就要留意翻大浴場呢個開放時間，睇翻呢一度啦。房間呢仲有一張咁嘅紙去提大家用浴場嘅守則。點解要提呢？因為我真係親眼見到人着泳衣帶泳帽入去嘅。呢個就係朝頭早嘅景色啦。其實都雖然望樓啦，但係都好開揚噶。我都幾中意呢度，推介。今次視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